咗呢度反轉，咁會係彎咗。睇下，推一推先啊！呢個調味料未啊？咁樣。落啲鹽啊！爸爸話要。嗰個係鹽，你落少少鹽啊。仲有咧？少油，同埋你要落少少豉油，唔係太多啊。少少。唔好擺太多，因為如果你擺太多會 ruin 咗啊！就咁要推一推，好似咁樣先至 OK。OK， 擺少少嗰啲咩？要擺少少德士，或者你要推一推 OK。OK。你要一個大人幫手先至得，要加麻油啊！個麻油係好似咁樣，你擺好似個 circle 或者你就咁樣，咁你攞住呢個反去佢嗰度，然之後係反如果係有少少銀渣，同埋你要用呢個嘅話先得 ，OK？ by the way， 我叫千惠，同埋。呢度叫爸爸，叫爸爸，同埋呢度叫媽咪，同埋呢個係千惠 ，OK？After 我講完嗰個，我哋就可以mix 下去多少少個 pepper， 同埋可以擺啲 pepper。一包 pepper， 好似呢啲啊，紅色呢啲先至得。Enough， 爸爸。OK， 要多一包啊！你要擺2包啊 ，OK？ 你就可以叫個大人班啊 ，OK？ 大人班係 easy 啲。咁個小朋友可以睇電視啊，都幾搞笑啊，係唔係？但 be careful 啲大人可能會話你哋要幫手啊，好似爸爸會整到唔係咁分啊，唔係真係啊，同埋開心。準備得啊，爸爸。咁你攞住咁少反轉 ，OK？ 咁你 repeat 用緊呢啲全部啊。When你done，你就可以 scoop 一 scoop 咁樣，聽到佢吱吱先至可以真咗啊 ，OK？And then at the end 你要加多少豉油。快啲啊，爸爸。No way。同埋多少豉油，同埋要加一包 pepper 咯。係準備得啊，得翻呢個 step 就會 OK 啊。呢個 step by the way 係 page 29啊。咁你聽到佢有好多同埋你就可以 flip 佢 over 呢個。Page 30, okay? And then 就 page 31, finish. 喺邊度上啊？拜拜，我叫天華，拜拜。Please subscribe to the channel. 我有擺個button below to subscribe.